錯，做題目錯完之後，大家同學有咩得着嘅呢？嗱，咁今日就想介紹一個幾高效嘅自我學習工具咧，俾家長同同學，就係錯題本。顧名思義，就係將一啲我哋自己做題嘅時候嘅常犯錯誤啦，或者係一啲考試類型嘅題目，我哋試過錯過記錄翻落嚟。咁唔係照抄題目就算嘅噃，我哋要記錄翻究竟自己錯啲乜，有啲咩要留意，原因係乜嘢。咁以下我有個例子咧，俾大家同學參考一下個格式究竟係點樣嘅咧。左上方咧，我哋見到就係 mark 翻低嗰個題目嘅來源啦，方便我哋日後跟進翻。右上方咧就係錯誤嘅情況係點樣錯嘅咧，我哋又寫翻出嚟。咁右下方就係一個正確嘅表達方式。咁最關鍵咧就係左下方啦，最緊要你寫翻自己錯嘅心得，應該要記得啲乜嘢？譬如呢個題目咁，原來我哋要記得全條式都乘3嘅喎，每個 term 都要乘3嘅喎，自己用自己嘅語句 mark 翻清楚，畫埋個公仔落去都冇問題，因為自己睇方便我哋自己記得。好啦，做題嘅練習咧，大家要知道個目的咧，唔係為咗做題本身啊，而係要揾到自己嘅知識漏洞啊嘛。只有錯嘅題目咧，先至係真正最有價值嘅題目，大家要留意。如果各位家長同同學咧想要呢個錯題本嘅格式咧，或者想查詢我哋嘅數學課堂，歡迎以 WhatsApp 聯絡我哋同事啦。咁我哋盡量幫各位。